快走！仲話高手真。未叫你企出嚟，一係作賊心虛，一係身有屎。你講下你係咪？我同啲街坊一樣嚟睇熱鬧嘅啫，不過企出咗少少，最多咪企翻埋去。我唔使企翻埋，企翻埋。黃先要來，黃先要來，企到咗，吹啊！咬我食咩啊？哎死啦！企咗出嚟，哎又企翻入去，咬我食啊！彈出彈入喎，打我一巴。好啊！而有落面聽住噶啦，佢叫打我先打噶咋，真係。有啲咁嘅嗜好啊，咁大個仔都未聽過。各位，呢度一煲糖水，一斤砒霜，倒晒落去之後，哇！頂你個肺啊，仲結個芝麻糊。呢啲咁嘅嘢會有人肯飲？或者即加啲人豬頭炳啫，都冇計噶嘛。喂，唔啱你整啖啊！好嘢嚟，飲咗曉飛天。冇啱。咁啊！以後到豬頭炳嘅話都唔制啦，唔通即刻上牛會豬得過你？